Hello，二年班頭仔，大家好！嚟到 B17嘅呢一度啦，又嚟到陳 Sir 同大家一齊上堂嘅時間啦噃。嗱，今個禮拜我哋會學乘法應用題。嗱，講真，乘法應用題咧係有少少難㗎。OK，咁所以咧一定要同我睇片嘅時候咧睇清楚，得唔得？尤其有啲動作咧一定要同我做好佢，好嗎 ？OK， 好，咁我哋咧就開始啦。又係如果你係第一次上陳 Sir 堂嘅話咧，記住綠色筆咧係你嘅鉛筆，平時我做乜你做乜。你嘅測驗功課考試應該要做出嚟嘅。藍色筆會有一啲嘅溫書筆記，你抄低咗之後，等自己深刻啲咯。要溫書嘅時候睇得翻咯，咁你就會記得噶啦，好嘛？其他顏色嘅筆咧就唔需要特別寫低噶啦，不過你都要望嘅。好，就係咁，我哋可以開始啦。好，先去翻上個禮拜嘅重溫先。嗱，上個禮拜我哋講過一個重點，乘法最重要嘅咧係個主角。OK， 幫我寫翻低，乘法最重要嘅咧係個主角啊。所以逢親去到乘法嘅題目嘅時候咧，有一件事一定要做，就係同我圈低主角。好啦，譬如話我哋望一望呢個第一條啦噃。首先乜嘢叫做主角咧？喺一條加法入面不斷重複嘅，我哋就可以叫做主角啦。就好似哆啦 A 夢咁樣，喂，集集都係你嘅哆啦 A 夢，係啦，因為佢係主角啊嘛，咁樣梗係集集出現嘅啦。所以6係個主角，我哋圈低佢。正常嚟講，主角會寫喺前面。書會係6乘以乜嘢啦？咁有幾多個6就寫翻6乘咩咯？呢度會係5個，所以會係6乘以5。OK， 我亦都可以叫做6嘅5倍，都係冇問題嘅。但係有一個情況就係有個個字，有個個字我又記得佢啦。佢係一個衰人嚟㗎。好，一個衰人有咩問題呢？佢會偷走你啲數學分㗎，好衰係咪？咁我哋就唔好俾佢呃走我啲分啦。點算？原來逢親有個個字，有個衰人嘅時候，個主角會去咗後邊嘅，主角喺後邊，書會係5個6，得唔得？好，又譬如話第二條啦，嗱，第二條幫你少少啦，4個2，我哋揾咗主角出嚟先。今次呢一度有冇衰人啊？有個字啊嘛，所以主角會係邊一個啊？就會係呢一個啦。好，我哋嘗試用加法去表示佢，即係乜嘢呢？啱啱講咗啦，喺加法嘅時候呢，個主角會係不斷咁樣出現嘅，所以會係2加2加2加2咁樣啦。OK， 我哋總共有4個，所以會係加4次，2加2加2加2。好，咁剩低嘅咧，試下自己做咯噃。好，然後啦，講一講第3條先。好啦，3乘以9等於乜嘢乘以3呢？原來我上堂有講過，乘法係嚟自加法噶嘛。加法可以前後倒轉，譬如1加2同2加1係相同噶。去到乘法嘅時候，我哋都要前後倒轉。原來3乘以9同埋9乘以3係相同嘅。好，第4條啦，1乘0咧咁樣。好啦，上堂咧亦都有講過啦。原來0咧係一個好危險嘅數字嚟噶，見到佢之後咧就會消失。OK， 任何嘢掂到個0之後咧就會消失咗。所以當我乘0嘅時候咧就會得出0咯噃。咁以上咧都係一啲上個禮拜提過嘅嘢啦。我哋摸埋第5條。幫我圈低個積字。我哋又溫多一次書啦，小朋友記唔記得咩叫做積啊？積原來即係乘法嘅答案。OK， 積係乘法嘅答案。既然講開乘法嘅答案，不如我哋又溫多次加法同埋減法嘅答案嚟。加法嘅答案我哋叫做和，咁減法嘅答案咧，我哋叫做差。咁呢啲咧就要同我記咗佢啦。加法嘅答案叫做和，減法嘅答案叫做差。嗱，咁由於今日要乘法嘅答案8和3嘅積，我哋要計8乘以3。好，考一考你乘數表，8乘以3係幾多？交俾你啦噃。好，講埋第6條先。嗱，第6條咧比較特別少少，上個禮拜冇教過嘅，就問你啦，乜嘢乘7會係28？咁點諗咧？你見到喂，其實係7嘅乘數表嚟噶嘛，你咪背咯，7 1就7啦。7 2 14 7 3 21， 7幾係28啊？你就知道呢一個答案會係乜嘢噶啦，好嘛？好，以上會係上個禮拜嘅重溫。記住，乘法最緊要嘅係主角，逢親去寫唔同嘅方式嘅時候，要揾咗主角先，亦都要記得乘法嘅答案叫做積，得唔得？好，去到今個禮拜啦，我哋就會係乘法應用題。照舊喺乘法應用題入面，最緊要嘅亦都係個主角。所以我哋要揾咗主角出嚟先。咁點樣揾主角呢？我哋先睇一條嘅例題。小胖每日做運動2分鐘，一星期做運動幾多分鐘？你會見到啦。首先呢一條嘅題目
每日小胖好勤力咯，佢會做運動噶，不過佢做2分鐘嘅啫。好，即係點啊？佢一日會做2分鐘，第二日又會做2分鐘，第三日又做2分鐘。好啦，你見到呢度有7日嘅時候，就代表佢會做7個2。OK， 咁條式點樣寫呢？我哋當然可以寫做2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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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2啦，咁係加法嚟咁。但係同一時間呢，不斷嘅加法，我哋可以寫做乘法。好，咁講咁耐，點揾主角啊？原來逢親人哋問到多少乜嘢嘅時候，我哋可以揀一揀佢。呢一個係一個提示嚟㗎，多少乜嘢係一個提示嚟㗎，佢就會話俾你聽，原來邊一個數字係主角。而家分鐘應該會係主角嚟嘅，邊一個數字係分鐘啊？原來2就會係主角，得唔得？我哋就圈低2啦。又嚟多次，主角正常會寫喺邊度㗎？會寫喺前面，所以你會見到個2寫喺前面。然後你見到個2不斷咁出現咗7次，所以就係2乘7咁樣啦，得唔得 ？OK， 後面就係表示出現嘅次數。好嚟，我哋嚟多少少嘅例子，我哋望一望噃。一串魚蛋有4粒，3粒魚蛋有幾多粒？又係照舊，你見到多少粒嘅時候，佢會提示你個主角係啲乜嘢嘅。哦，主角原來就會係4粒。然後我哋寫低個4先。你會見到呢度係4粒、4粒、4粒，我哋可以寫做4加4加4，亦都可以寫做4乘以3。咁然後答案交俾自己計咗佢咯噃。好，我哋又望一條例子啦。去到第2條啦，4架的士每架載到5個人，可以載到幾多人呢？夾埋。好，首先主角會係人啦，我哋圈低5個人。好，而家每個的士應該都會載到5個人、5個人、5個人、5個人。好，主角會係5，我哋寫咗先。你見到個5不斷咁出現嘅，佢總共重複咗4次，即係5加5加5加5，亦都可以寫做5乘以4咁樣啦噃。好，我哋再去望一望後邊嘅例子啦。好，第3條路話，小明今年7歲，媽媽嘅年齡係小明嘅5倍，咁即係媽媽今年幾多歲呢？好，首先我哋揀低個主角會係歲。小明今年7歲，7歲係個主角。咁你見到啦，小明係7歲啊嘛，我哋寫翻個7喺度先。呢度講緊係7嘅5倍，記住逢親5倍就係乘嘅意思，所以會係7乘以5。好，講埋第4條啦噃。幼圖嘅繩長幾多 cm 呢？又係照舊多少乜嘢，同我揀低佢。好，然後揾翻主角先 ，cm 係個主角，4cm 係個主角啦。咁我哋寫低4乘咯噃。咁然後你就留意啦，個4出現咗幾多次呢？呢度嘅每一個萬字夾都係4cm 長噶嘛，咁咪代表住4咯。咁你見到原來全部都係4，可以係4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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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4，亦都可以寫做4乘以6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所以你初步咧了解咗啦噃。原來乘法應用題最緊要係主角 ，OK？ 佢不斷咁重複嘅時候，我哋就可以用乘法去表示啦。接下嚟我哋去到難少少嘅題目啦。好，第一件事，有時啲題目咧佢會收埋咗個主角嘅 ，OK？ 好，即係點啊？我哋睇一條例子先。第3條啦，佢問你2隻貓仔有幾多隻腳？好，首先幫我揀啲嘅隻字啦。陳 Sir 邊度收埋啫？前面咪有隻咯，係咪？咁咪2隻係主角咯，係咪？咁咪有乜錯啊？好，問題嚟啦，你諗清楚啊！呢一度後邊嘅隻其實係問緊啲乜嘢啊？佢咪想知有幾多隻貓啊？係咪想知有幾多隻貓啊？唔係啊，佢想知道嘅係腳啊，所以腳先係我哋嘅主角，得唔得？咁所以唔係2隻咯，首先。咁我想問啦，一隻貓有幾多隻腳㗎？8隻腳係咪？貓有8隻腳嘅，唔係嘅，唔係啦，係咪？貓有幾多隻腳？貓有4隻腳，係咪？所以呢一個會係個主角，會有4隻腳。一隻貓有4隻腳，第二隻貓咧都會有4隻腳，所以會係4乘以2。OK， 不斷重複嘅4，所以會係乘法。好，去到第6條啦噃，7份免費報紙共值幾多元？揀低個元字。好，又嚟啦，揾一揾主角先。邊度有元啊？冇喎。好，俾啲提示你。免費報紙，免費喎，真係要俾幾多錢買㗎？應該係唔使錢噶嘛？咩叫唔使錢啊？唔使錢即係咩數字？即係0
完咯，原來 OK， 原來呢個係主角0寫先，買7份喎，咁咪0乘以7咯。好，去到第7條啦。6個人一齊去餐廳，每人食一份午餐，共食咗午餐幾多份？好，首先揀低個份字。好嚟啦，今次主角係份。好，主角喺邊度呢？有嘅，不過佢用中文字寫啫，一份，所以會係1寫先。每人一份啊嘛，咁有6個人嘅時候，咪會乘6咯，得唔得？一個人就一份，6個人嘅時候就會1加1加1加1啦，如此類推，所以為1乘以6咯噃。咁呢度咧就會係第一樣嘢啦，小心啲隱藏咗嘅主角。再嚟啦，第二樣嘢，有時咧個次數都會呃你噶。咁所以有一啲題目係咁樣噶嘛，數學係要考一考你用腦噶嘛，係咪？我哋唔係亂嚟噶，所以咧你都要諗清楚，究竟嗰個數字出現咗幾多次咧，你先知道係乘乜嘢噶，得唔得？好，我哋睇個例子噃。好，首先小明同2個朋友一齊搭4號巴士啦。巴士嘅車資係6蚊，問你要俾幾多錢？見到多少元，我哋圈低6元，6元係個主角。咁我想問6乘咩啊？大家就會開始亂嚟，喂4啊嘛，4號巴士啊嘛，6乘4咯。2個啊嘛，6乘2咯，係咪？嗱，呢一個咧就係陳 Sir唔想見到嘅地方啦，就係大家唔好見到數字就寫落去先，你要諗清楚嗰個意思係啲乜嘢。6蚊係代表住啲咩啊？一個人要俾嘅車資係咪？好，想像下啦，呢度有一架嘅巴士。好，今日我一個人上去嘅時候，我就要俾6蚊啦，咁咪要嘟八達通咧，咁樣啦 ，OK， 俾咗6蚊咯噃。咁即係換句話講，每一個人就會俾6蚊。咁我想問啦，而家有幾多個人先？小明和2個朋友總共有3個人係咪？咁所以我哋有3個人嘅時候，第一個人入去就會俾6蚊佢啦，OK， 入咗去啦噃。好，跌咗隻腳添，個人我俾翻隻腳佢先。好，第二個人上車啦，佢又會俾6蚊啦，係咪？又會嘟八達通啦，咁樣啦，又俾咗6蚊啦噃。好，第3個人又上車啦噃，又會俾6蚊啦，佢又嘟八達通喎，咁樣 OK。咁所以總共你會見到有3個人俾咗6蚊，我哋就係6乘以3啦，得唔得 ？OK， 嗰4號巴士係唔關事嘅，呃你㗎，所以你要諗清楚啲數字有咩用啦噃。繼續，我哋去到第9條啦噃。好，首先又嚟，我哋揾咗主角先。睇最尾啊，佢問共有手工紙多少張？咁所以而家你見到5張係個主角啦。睇翻題目講咩先？底有紅色、黃色、藍色手工紙各5張，問你夾埋有幾多張？首先5係個主角啦。問題嚟啦，5乘咩呢？好，佢個意思係咁嘅，有3種顏色嘅紙，分別係紅色紙、黃色紙同埋藍色紙。好，我想問紅色紙會有幾多張啊？留意佢話各有5張嘅時候，咩叫各啊？即係大家都有嘅意思啊嘛。紅色會有5張，黃色咧都有5張，藍色咧都有5張。換句話講，你見到個5出現咗3次，可以係5加5加5，或者5乘以3。好，去到第10條啦噃。學號3號至8號嘅同學，每人交咗6份功課，加埋交咗幾多份？首先間低個份字，圈低主角，6份係主角。好啦，一個人就會俾6份嘅功課出嚟啦，佢會有6份嘅功課。好，又係咯噃，咁你咪諗下咯。第2個人又會俾6份係咪？第3個人又會俾6份。問題嚟啦，而家有幾多個人先？留意呢一句嘢啦，佢話學號3號去到8號，咁即係幾多個人啦？學號3號，我哋由3號開始數咯，3號、4號、5號、6號、7號、8號，一個數字代表一個人，所以而家有幾多個人呢？應該會係6個人，咁所以6個人嘅時候就會交每人6份，會係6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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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6咁樣，而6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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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6，我哋可以寫做6乘以6，得唔得？好，以上就會有一啲基本嘅乘法嘅技巧啦。嗱，講多次啊，記住乘法應用題最緊要都係揾到個主角先。但係咧，唔係揾完主角就求其寫啲數字㗎，你都要諗一諗嗰個主角究竟出現咗
幾多次呢？呢一個亦都係大家需要注意嘅地方。好，接下嚟我哋去到一個乘法挑戰題先。好，先睇第一條嘅題目啦。一層貨架上面有6樽可樂，放多5樽，而家有可樂幾多樽？大家就會撞啦。喂，6乘5呢？學咗咁多條乘法，咪乘5咯。好，我就問一個問題先。好，而家問緊可樂幾多樽？我想問邊個係主角啊？6樽咯，6樽咪可樂咯。但係其實5樽又啱喎。咁究竟6樽定5樽呢？好，我話俾你聽，呢一條其實唔係乘法嚟嘅。點解啊？好，畫翻幅圖俾你。原本有個架，上面有6樽可樂，6樽可樂呢度。好啦，然後佢擺多5樽。咪住喎，你見到我唔係個主角不斷咁出現啊嘛？主角不斷出現嘅時候先至係乘法啊嘛。而家只係6樽再多咗5樽啫。多咗我哋咪會做加法咯。原來呢一條係加法嚟嘅，所以你就要諗清楚啦。你唔好學緊乘法就全部同我寫晒係乘法先，得唔得？好，嚟啦，講埋第二條啦噃。一包餅乾8蚊，每包7塊，買6包有幾多塊？又係揾咗主角先，塊主角會係7塊。好，一包有7塊，咁6包呢，我哋咪會係7乘以6咯。留意唔關8蚊事嘅 ，OK？ 咁所以呢一度呢，如果你有跟緊上步驟揾足主角嘅話呢，基本上唔會錯噶啦。好，話講翻嚟，學完嗰新嘢啦噃，乘法應用題。然後而家呢，我哋就會翻返去溫書嘅部分啦。好，重溫測試，我哋去咗第一 part 先啦噃。好，先睇第4條啦噃。第一件事咧，想大家記得句嘢先。原來咧，我哋有2句嘢咧需要記一記嘅。加法咧，我哋叫做小加小等於大；減法咧，我哋叫做大減小等於小。我想大家咧幫我記咗呢2句嘢先。好，咁有咩用咧？我想大家咧將呢句句子擺翻過嚟呢一度先。我哋寫低小加小等於大。嗱，呢一條題目咧。留意，佢唔係一般嘅加減法，平時佢會問你個答案噶嘛。今日咧佢係揾翻中間嘅嘢。嗱，逢親揾中間嘅時候咧，你要幫我用呢2句嘅句子去解決佢。好，而家你見到小加小等於大。好，前面呢個係一個細嘅數字。想問下你啦，如果我想揾細啲嘅嘢，你覺得會做加法定係減法？應該係做減法噶嘛，係嘛？加法係揾多啲嘅嘢噶嘛，咁我揾少啲嘅時候，咪會做減法咯。所以呢一度雖則本身條列式係加，但係其實我哋揾佢嘅話咧，會做減法，即係話我哋會係用翻41減24去做一個計算。咁所以咧，小心地去處理呢一啲嘅題目啦。好，然後去到下邊嘅第一條啦，0、3、4可以組成幾多個3位數咧？咁樣好。首先3位數就必定係3個位㗎啦，係咪？咁我諗下啦，嗱，點樣去諗呢個題目呢？你可以諗咗有啲乜嘢可以擺開頭先。0可唔可以擺開頭啊？唔得，咁所以只可以擺3開頭或者4開頭啦。好，我哋嘗試睇咗3開頭先。3開頭有咩組合？可以係304或者340。咁如果4開頭呢，可以係403或者430。所以總共有幾多個組合呢？就會係4個咯噃。好，然後去到第2條嘅題目啦。從243倒數到237有幾多個數呢？好，首先咩叫做倒數呢？倒數即係越數越細，得唔得？所以我哋係越數越細嘅。243數落去會係242，跟住為241，241之後為240。好，跟住呢個難諗少少啦。240再細少少為幾多？你淨係諗咗40先啦，40細少少會係應該係39，係咪？所以呢個為239、238、237。咁你就睇下啦，呢度有幾個數啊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有7個，我哋就寫翻落去咯噃。原來有7個數。好，繼續第3條，有圖有幾個直角？大家咧會好輕快咁做呢條。喂，好簡單，因為請除1個、2個、3個收工。OK， 好嚟啦。好，請除咧。首先賺咗你先，哇！做嘢好有效率喎，咁但係咧，好效率係冇用噶嘛，你都要做得啱噶嘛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咧，陳 Sir 更加想要咧係要大家要小心啲先 ，OK？ 好嚟啦，直角之前有教過大家點樣度噶啦，舉一個例子先，我哋會擺把間尺落去啊嘛。好，一個直角有咩特別咧？你會見到呢一度貼住咗，佢就係一個嘅直角，所以呢一個咧係直角嚟嘅，冇問題。
隔離呢個其實都係，你會見到貼住咗，所以佢都係一個嘅直角，都係冇問題。問題喺邊一度呢？我哋試一試睇一睇下邊呢個角，我哋嘗試擺把間尺落去。好，你會見到啦。我而家將把間尺貼住條線先，你見到呢一度貼住咗啦，係咪？呢一度有冇貼住啊？冇噶嘛，即係換句話講，佢係咪直角？唔係咯噃，所以呢度總共有幾多隻啊？2個嘅直角咯噃。好，去到第4條啦，轉單位嘅題目，咁啊記得自己畫翻魚蛋圖啫。魚蛋圖係咁樣畫嘅 ，M 同埋 CM，M 轉過去 CM 寫低加00，CM 寫過去 M 寫低減00，應該大家識做噶啦。呢條咧就唔幫大家啦噃。好，去到第5條啦，一個1蚊可以換到幾多個二角咧？嗱，記住1蚊咧，我俾多個名佢，1蚊即係10角，幫我記咗佢先。咁而家10角同埋2角，我哋咧方便去比較啦，因為原本一個係圓，一個係角咧，我哋睇唔到嘅。OK， 我要大家相同嘅嘢咧，我先知道換到幾多角，得唔得？咁而家佢問緊幾多個二角啊嘛，我想知道幾多個2，2就會係個主角。2係主角嘅話，我哋就會做2個一數，2、4、6、8、10咁樣。好，我哋寫出嚟啊，2、4、6、8、10。我哋總共數咗幾多個數啊？數咗5個數嘅時候，就即係代表住佢可以換到做5個，得唔得？就係咁啦噃。好，然後我哋去到第4版啦。嗱，講一講第4版嘅第2條啦。以下邊一條算式嘅積同埋2加2加2加係2加2加2加2相同 ？OK， 首先留意題目需要嘅係積。嗱，睇清楚題目，上個禮拜都有教㗎。呢啲題目咧，有時佢會問你邊一個意思相同。意思相同咧，就係條算式一定要相同。但係呢一度咧，講緊積嘅時候咧，淨係要個答案相同啫。所以你全部唔係要列式，你要做嘅係計數。2加2加2加2會係8，4乘2會係8，所以呢一個係啱嘅。2乘2 4會係8，呢一個都係啱嘅。C 8乘1係8，所以佢係啱嘅。3乘3會係9，所以佢係錯嘅，得唔得？留意呢一度淨係講緊個答案要相同啫，條式係點樣完全唔緊要嘅，得唔得？所以答案我哋會有 A、B、C 咯噃。好，我哋去到第4條啦。以下邊一樣物件最適合用嚟估計數學書嘅長度？嗱，逢親去揀物件去估計一啲嘢嘅時候咧，我哋有2大要求。第一樣嘢，太長，同我交叉佢。乜嘢叫做太長啊？我而家度本數學書，把遮仲長過本數學書啦，係咪？個枕頭仲長過本數學書啦，係咪？我哋就唔好要佢2個，得唔得？第二個要求係，我哋要啲咩嘅咧？我哋要方便嘅嘢。咩叫方便咧？你諗下，我擺啲擦膠擺落去，另一個我擺啲1毫子落去，我邊個可以擺少啲啊？應該擺擦膠可以擺少啲啊嘛，即係話擺擦膠會方便啲啦，因為我唔使擺咁多次，所以答案就會係 A 咯噃。好，去到第4 part 呢一度啦。好，呢一度首先第一條題目，佢問修正帶長幾多厘米啊？好，呢一度首先呢個人度嘢咧係傻噶 ，OK？ 正常人度嘢由0開始度，呢個人唔係噶噃，佢擺喺中間噶噃。咁點算啊？呢個傻人咧，我哋會咁樣解決佢，我哋叫做大減細，尾減翻個頭就得啦。咩叫尾減翻個頭啊？呢一度會係10，呢度會係6，我哋用10減翻6就得啦，咁就揾到4 cm 咯噃。好，第2條嘅時候，我哋揾相差，相差唔使教啦，大家知道啦，大減細。好，問題嚟，我想教嘅係第3條相距。咩叫做相距呢？相距個距字係距離嗰個距，相距嘅意思即係大家隔開幾遠，隔開幾遠，即係我哋要睇佢哋中間呢一度相差幾遠。原來會係1格、2格、3格、4格，原來相差咗4格，即係4 cm， 得唔得？好，最後我哋睇埋第5版就差唔多啦。好，先睇第4條咯。小輝嘅臂距長1米，咁所以呢一度臂距係講緊呢一度到呢度叫做1米、1米、1米、2米、3米、4米、5米，咁所以呢度係5米啦。不過有咩問題呢？如果你答5米，就會同你講，錯咗。好，有咩問題？我哋望一望呢句錯嘅咩？原來題目問緊嘅係厘米，得唔得？所以我哋要轉翻單位，5米亦即係500厘米。好，然後我哋快速睇埋應用題嘅第5 part 啦，呢度。好，第一條先講，傑傑190蚊，佢買一部相機，欠
幫我寫低謙，其實即係減法。嗱，佢個意思都係類似相差嘅，都係做緊大減細呢一樣嘢。咁所以你諗下啦，而家佢買相機，佢唔夠錢俾啊嘛，相機嘅錢係多啲嘅，220減翻佢有嘅錢就 OK 啦噃。好，第二條啦噃，家姐有一條長1米嘅絲帶，用咗咁多整蝴蝶結，剩翻幾多？幫我圈低餘下。餘下都係減法，但係記住我哋叫做全部減不要。我哋要用全部嘅絲帶去減走唔要嘅絲帶，呢個係第一件事。第二件事，加減法要相同，單位逢親牽涉到呢啲單位嘅題目呢，小心啲，確保大家相同單位。呢個係1米，呢個係20厘米，唔同單位咁你揾唔到嘅。我要厘米嘅話，我轉翻厘米先，100減20咁樣去計數。好，最後講埋第3條啦。家姐有紅色手工紙咁多，黃色手工紙多，紅色手工紙咁多，白色又比黃色少，問你黃色手工紙有幾多？好，首先題目係冇問到白色㗎，你係唔需要理白色㗎。咁所以我淨係睇頭2句就得啦噃。佢有紅色手工紙95張，然後黃色冇講嘅。不過我哋同紅色比較，記唔記得有個比字要做啲咩？我哋要做一樣嘢叫做圈顏紙啊。見到個比，我哋圈低個小先，然後間低個比，然後指翻去比字嘅前面。原來你見到小指住佢，即係黃色少啲。我哋揾黃色嘅時候會做減法，得唔得？所以你要做圈顏紙，你先知做加定係減嘅，得唔得？我哋係95減29就 OK 啦。OK， 好嗱，以上就係今日咧去溫書嘅內容啦，比較多啲嘢㗎。咁啊，又係時候考試㗎啦。咁啊，各位加油啦。OK，溫書啦。